嗰啲平台又或者其他人 post 嘅平台，大家會睇到我哋喺唱歌嘅咩？佢識唱歌，佢唱歌嘅咩？咁原來好多人都唔係好知道，或者又亦都冇留意到哦。原來有啲劇集歌我都有份唱嘅喎，有啲 show 我都會做嘅喎。係啊，我就係好想借呢個 show 話俾大家知。我係好中意唱歌，我喺99年嘅時候咧已經參加過一個全球華人新秀歌唱大賽，我入咗8強㗎。我係最後一個俾人偷走㗎。鼓掌咧，俾掌聲我。跟住直至到咧，我見到一個 TV 周刊舉辦嘅 Cover Girl 選舉。但係參加咗呢個比賽咧，並唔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好靚，我從來都唔覺得我自己好靚㗎，係大家都話自己唔係好靚。如果唔係，點會得到你哋嘅掌聲啊？我攞咗冠軍啊！除咗亞軍同季軍，其他獎我都攞晒。跟住咧 ，TVB 就打電話嚟啦，藝員部胡丁欣啊，我哋訓練班開啦喎，你讀唔讀㗎？咁我就話我都唔係要做藝員，真係㗎，樂小姐嗰陣時係樂小姐喺度啊，今日冇15分鐘啊，OK， 繼續唱歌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哋今日啲反應有啲慢咯。我睇出嚟啊！做得好好喎。講翻我哋嘅相識，其實真係喺《情天》，你有冇睇過啊？係咩？嗰陣時啲收視好似仲爭少少啊，係咪爭你哋啊？係 OK 嘅，本來仲話開第2集添。即係除咗喺上年拍嘅《尋夢及舞》咧，有冇睇啊？係咪真㗎？有嘅，係因為 TVB 都播4次啊。一把年紀就話冇，都真係幾健康嘅，仲可以嘛？今日抵睇啦，400幾蚊，跟住又近乎低胸，上邊好似條背心咁，跟住又露腰。我今日仲跳到啊，40幾歲啊！我仲唱得好過17歲嘅時候啊！真係呢20幾年簡直係訓練有素，冇訓練。我要幫下手好唔好啊？啲跳咗咁耐啲攰啊，搞唔到你啊！我而家飲水係咪就係好似白色強人入面嗰班醫生咁？飲咖啡，每餐都有不斷飲，都係咁有用。我哋 TVB 嘅藝人，樂小姐係咩？十項全能，啱唔啱？冇得頂啊，得波啦！係啊，冇得頂，又可以做律師啦，又可以做醫生啦，幾正！好，幫我 keep 住，因為呢一個熒光棒咧係我個 fans。fans club 嘅成員幫我設計，你哋見到嘅上面係我嚟㗎嚇，佛山嗰個造型嚟㗎，係啊，所以你下次嚟咧，你就會有今日嘅造型㗎啦，應該。佢哋咧開始出現個問號啦，又嚟咁樣，係啦，幫我 keep 住好嘛？唔好當垃圾，真係唔係垃圾，唔出邊垃圾，好珍貴㗎。過多10年我唔做退休嘅時候攞嚟炒㗎，可能。我承認，其實落咗妝真係唔係咁樣嘅，坦白講，仲靚嘅。你知唔知我每一次咧最開心就係擰轉頭望住自己，因為咧永遠都係好少接住咗，跟住好少見自己嘅背影，亦都有好多二拉架。6個2拉架，咁跟住咧，其實就係佢嚟自我嘅國際影迷會暨歌迷會咯。好，你係咪真係中意我㗎？你講我個名先。你話我好中意你，我中意你，我永遠都支持你。
永遠支持你。就算第時我結婚，我中意我老婆，我都依然講笑啫，你覺得？我哋啊，仲有邊個？你哋喺我身上仲想要啲咩啊？不要走了，不要走了。我就係中意錢，我冇錢嘅。中意我，要晒我成個人，咁要問我爸媽先得喎。哇！我老豆咁樣啊，一定學。